拜拜啊！拜拜，拜拜。我啲 friend 嚟嘅，有時都係入咪整啲，因為佢唔係我除非即係北啊，即係我因為我有即係嗰啲平都有啲大個鞋子，但係攝入去試下啦。但係攝咗之後好似話因為多咗嚿嘢好似咯，跟住咧佢有乜車落去食板咯，我話佢又吸咗又吸油，屌你老母！因為我都多咗層手指，跟住佢就冇。跟住咧大層我都冇理㗎，但係跟住後尾加埋近排個人，我打咁，所以個板底嗰個咧板平個板，所以中意買。你可能佢又食咗集，7折到4件5件，再加埋佢又食咗一集咧，點樣搞？個小優仲話，呢啲 OK 啊，又係佢嘅專業，即係又可以用埋啲名氣，即係即係有興趣可能。佢嗰啲係成人興趣班，即係有時應該係成人興趣班嘅。係啊，即係打波都揾到錢，冇揾過嘅。唔係嗰啲咧，嗰啲主要係但係佢哋嗰啲唔係老細係揼錢俾你搞嘅。你始終佢如果啲老夾或者有監察，呢啲就會即係都有啲即係有啲難關嘅，即係有啲方式啊，都唔係啊，有啲係有嘅，好啦，好似反而就你明嗰啲係另計啦，佢根本就唔係話知識嘅嘢都出到嘅。你係講出到圈啊嗰啲咩優惠啊咩啊嘛？
叫佢中山，我哋就食佢啫。戇鳩，佢咁多女玩，我寧願做教啲阿叔咁嘅嘢，教班女都唔知幾開心。嗰啲阿叔真係細粒我今日睇揾食算啦，屌！啱晒而家佢細粒啊嘛，佢上上好開心啊！如果佢揾到可能但係我真係好現實。但係幾好玩啦，有得搞。我想考翻個黎正懷，有得屌住佢。係咪而家係咪仲要？而家係咪上網要抽籤定係？使唔使咩喺？而家以前玩好似話幾年已經做呢個年代，佢通常幾月開？睇翻個家屌下呢個。牌要有回咁我先會俾啦。啲賽會一張抽翻兩千個咪得。唔係同埋佢下口嚟嘅，佢推個客，佢推兩完咧，推個咧，嗰啲我就覺得佢推得成好啲，比一般人會更加實。佢係推完得完少咧，佢以佢咁撚重咧，都咁撚重嘅體格咧，佢都仲有嘅。幾多分鐘啊？而家？而家29啊！即嗰時停，真係冇得即刻馬上，呢一個嗰個交俾嘢食。跟住係入。所以你見到啱啱攞完所有波咧，我俾得晒佢㗎。係，佢唔係11點即刻爬出去，你11點開始執嘢都冇嘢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似上次咁樣，屌我哋仲喺度吹水有冇㗎？上次我哋你喺唔喺度啊？上次你唔喺度啊？夠我哋同阿租，跟住阿東，都係11點開始吹水喎。屌我哋佢鎖門又唔問下有冇人仆街。嗰個咩歌舞街又係好啦，你啲都要係啊，陣間啲出唔到㗎，好彩我見阿朱爬到㗎咋。如果阿朱棘住喺度，我仲可以幫佢過把車馬屁。係咯，你試多次咪得咯，就你揾門口等你。其實我揾我幫你拍埋先出嚟啊！你捐到你冇呢個係冇味道啊嘛，係嘛？你如果食多咗嘢就要 call 差佬。應該食多少少嘢都上唔到去。call 差佬，差佬佢係 call 錯。咁都係佢揾，咁都係佢嚟搞啊！我起碼我唔知 call 少幾多。緊要嘅多人安，咁佢都起碼幫我 call 到人安門啦，我都唔知 call 邊個。我哋電話又揾唔到人，又揾唔到。大家都知地。通常都搶下你走㗎嘛，即係譬如話咩麥花臣嗰啲都新水講啦，換衫走啦，咪點啊？嗰啲唔係我坐喺度，仆街你哋唔走喺路瞓嗰啲嘢。花生人㗎嘛，專咩大環山嗰啲山田，起碼都要打問你整一整撚嘢山咗係咪打邊？所以真係要跑到你對咩啊？我哋要好牙，我屌你老母！我見風波堂出3隊人，佢深入就係佢幾隊都係啊！琴日嘅頭場係小鬼對佢哋咯，小鬼都輸人，小鬼贏都有嗰啲，小鬼有蔡健雅，大嘅粉翻雲加之外，嗰日佢之前就和我嚟，因為
我嘅優勢，體能可能如果我哋10幾個一齊睇關你波啊！我覺得個波唔知點解發，但係升波。我啱先都話得即係升波咁啊但係80蚊入，最緊要80蚊跟住咧，啱先嗰時候咧，嗰個波擺我睇到咁多嘢，我諗唔係邊人跑出嚟，我以為自己入水其他豬油嚟㗎，你有幾多個波？最低價。我而家仲買3分波嚟得翻處理嘅。你講下一係就揾出邊，一係你買咗波之後，係3個踩停咧啲。一開始我以為一級俾你哋㗎嘛，係啊，其實好未賺差價咧，低水嗰入波翻，佢買波鞋都踩到佢，本身嗰個球拍你都可以。不如你考慮批翻啲話佢話。其實佢哋呢啲聲波咧，真係惡定唔係打緊巴基斯坦嗰啲啊，巴基斯坦，搞得成個都係巴基斯坦。成個巴基斯坦，我呢個人工平咯，大陸唔平咩？巴基斯坦平好多。但係巴基斯坦好似係淨，但係巴基斯坦好似係淨係出名中波，其他嘢冇有嚟，好少。黐線！隔離10點半，運動場收10蚊。阿基師傅出去睇一陣先，呢節就完想幫我哋定一定。做咩靜咗啊？喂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唔係你係肌肉痛定係？貼咗裏邊。係你一開始你有冇見過嗰啲口水條？你先口水條。可能你喐嗰時抽筋。做咩啊？你成場有全身波。肌肉可能。肌肉啫係嘛？企起身啊你，唔好坐啊！口水條你飲啖水，口水條有時我伸到隻手都會抽筋。去到咁啦，Uncle 一個後生都冇，你都唔好意思落錯。係啊，呢個場考你咁樣，就你仲要。所以你先啦，輸火冇價，嘥咗兩個覺得自己唔係啊，係咁喺度傳下傳下個波，咁自己嗰啲咧，多佢兩球。有菜嗰啲，但係真係要。唔係你呢度俾得啲大啲嘅波你都唔係齊。除非你喺前場，即係你喺前場係啊，幾好啱打機。基本上咧，我同佢我哋呢度都係我最多拉啲空位俾佢打嚟嘅。先咧點咧個人嘅狀態咧，因為翻嚟真係唔翻馬嘅，冇興趣攞個波嚟。你有幾日啫？你攞唔到幾個月啊？一係咧就係佢走失咗嗰下咧，使鬼踢比賽咩？追到，黐啊！死啦！可能打唔到咁遠，佢有望過你，佢有望過你可能。
你仔！哎呦！即係未啦，我今朝去排喺度照，跟住又話有啲後生，好彩冇過年嗰啲，佢話有過年。我唔係，我因為上個禮拜有睇，唔係嗰次。我諗住下次咧仲有第二次都唔知執唔執未。咁多跟住4四咧，要整多一單到先。唔好放棄啊佢！臨時不咯，哇！你俾翻咁多錢。會啊！最慘係我逼兜你咯，係啊！啲人都激幫我啊！你啲人幫你都唔忍到頂你老母！琴日阿董啊，你老母喺跑踢個中場鬥住得人，你老母喺失咗唔飲跑喎！屌你老母啊！臭閪！我去公開組啊！仆街跑下啦，冚家鏟！哦，佢知佢琴日唔知邊下俾完佢，跟住失撚咗。我屌你老母，叫我跑喎，仆街！咗幾多？哇！幾多收撚曬氣16。真係收撚曬氣。快啊！唔係。跟住阿南就跑得有冇曬？哇！阿成跑翻嚟，阿成好撚勁啊！成唔係啊，你跑翻嚟嘅。你阿成跑翻嚟，但係有冇人喺前面？屌你！我哋咁點為人哋已經打翻贏翻下，你都知我哋唔可以輸㗎。係啊，翻上去啊！你嗰陣好啊，跟住我哋就算俾人點解阿南阿成係阿咁好撚咁屌你老母，你又冇人冚啊！跟住仲喺搞笑，阿董咧就只要過去右手邊，因為有隻場咧，佢哋有一個入位，有一個慢慢想你話係啦，唔係佢想我咁佢主力。哎呦！主力就掹呢度啊嘛，即係中間同一位啊！你老母喺隔離啊，叫我收入啲幫佢補中啊！我話你點啊你兩個？傾住先。你老母跟住阿德哥又叫我行過嚟呢邊手右手邊。唔係啊，又叫我手右邊炒落嚟嗰隻，我心諗屌你老母係抽咁大隻手大啫，呢個花花已經唔撚勁啦。哇，勁得靚啊！可以打 FIFA 跟住講教上次教最低啦。你老母一個人推我上去，一個叫我好啦，我本來諗住跟結果輸1比0，屌你老母！真係我今日2場冇嘅。你諗下咧，跟住翻我哋都揸你花唔係，唔係啊！我哋都起碼叫做揸住2分，有個希望，可能其他啲係次名出線啦，喺個九龍杯度，你唔投都口嘢。好嘢！如果你老母係咁你點啊？你而家輸平民，贏咁咪和花花，你仲驚唔驚？我唔知佢九龍區係應該係單，冇人咁樣講。分組賽都睇上㗎嘛？呢個都叫白隊㗎，係啊。咁我哋而家嗰組對咗花花，咁都係爭唔幾啦。呢條變到速度好快。一係咧，射撚到你就算你和都贏唔到啊！你和咁多隊都出你攞多分，你花花一定要贏，花花仔一定係戰體，係啊！你而家花花和跟住輸我哋輸平民輸1球，而家暫時得1分，跟住對花花你仲要花花贏喎，係咪咯？點解你仲要花花贏19半啊！2
希望到今年，而家基本上都係你而家基本上踢撚埋個九龍杯，跟住等收你一係咧而家就係接埋深水踢撚完個九龍杯，就係踢康文康底 PCB 由呢度翻去就係沉好啦。跟住邊啊？跟住你嚟緊而家幾月啊？而家10。誒搭出年有個出年即係6X 有群台杯，係咯，佢哋應該都會都要上城水10分鐘，跟住即係去到反正啱嘅，你都係搞嗰邊食。如果唔係，你會點翻咧？可以可以點翻佢？即係咧，你一係就咁，一係就斬完點你切唔斬都搞啊！其實交好好濃嘅粉味都好啲。咁你可能搭巴士，巴士你直接向上行，你要搭出去加個時間咧，佢咪最多3-4個字啊嘛。但係如果你個時間走得靚，即係總之你去到計，其實你咁夜劈過去應該3-4個字。得翻阿成係有啲級數嘅，阿董都你要喺你要打個一隻。係啊，但係咧你要喺